그레이처 보다 시간이 너무 하리 크리스마 하리 크리스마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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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하리 하리 라오 하리 라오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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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하리 加爾各答咧，佢加爾各答係太過逼擠迫啊，甚至乎咧行都行唔到啊。有一次咧，我需要係去加爾各答落的士啊，我需要過嗰條行河咧，想坐個氣即係啲艇仔過河，我先可以搭到火車啊。今日呢個日子喺街度好多人嘅呢一類嘅。嘅嘢咧，呢個就係佢哋唔跟隨經典嘅後果啊！今日係一個啲印度人佢哋購物嘅日子嚟嘅，佢哋認為今日啲嘢咧全部都要永恆。根據呢個世界人嘅睇法咧，佢哋認為咧今日係所做嘅嘢咧就會咧係阿衰啊，就不朽嘅，永遠唔可以，永遠唔會終結嘅。根據佢哋咧，今日咧，佢哋今日就係買金。第二个真相就是什么呢？什么才是真正的财富呢？根据经典呢，《永恒坐谈经》呢，他解释到呢，没有这个 prime， 没有纯爱的话呢，一个人的生命呢是废的。 prime 才是真正纯爱，才是真正的财富，纯爱才是真正的财富。只有純愛一個人才可以完全滿足的，有著純愛才能夠完全滿足。但是在這個物質世界呢，無論你有多少錢都好，你有多少錢都好，你永遠都不會滿足的。譬如一個乞丐，可能乞丐會成為一個很有錢的人，乞衣，但是仍然他會不會滿足呢？不會的。為什麼呢？因為他所認為的財富呢並非是財富來的。因為為什麼呢？如果一個人有財富的話呢，然後呢，他真的有真正財富的話，他就永遠完全滿足的。比如舉一個例子，講到這個，昨天講這個呢， Richard Schuller， 當他在 Prima Dan 得他的 Bhakti 純愛的時候，他完全滿足的。他叫主，他說呢，我不想要任何東西，我不想要去天堂星球 Swaga， 我也不想要天堂星球，講了。根據聖典布加瓦坦，我們所聆聽到的呢，在格張就 Moksha， 格張就的救贖啊，書書嗰啲個 Swami 咁樣講説，而家咧嘅 Ginger 咧呢個大笨象咧，佢達到呢個結論啊！而家嘅心意咧，同個心咧，心意同埋個內心咧係合一啦。而家咧，佢唔再俾自己嘅心意咧任何嘅獨立性，縱使嘅心意咧經常咧，心意成日咧都發誓之後要破誓嘅。但而家嘅真相咧，佢達至到呢一點啦。佢咧係，佢唔會再只係接受或者係排擠任何嘢。佢只會接受咧，只係佢嘅智慧所係去批准所容許嘅嘢。而家咧，佢開始咧，你都去念誦啊，一個嘅係師節。呢個係喺佢個收集裏邊嘅，喺佢
在他前世他的修行里面，他念回一个这样的师姐，他记得起，现在他终于记起了。第一个师姐呢，他念出是 Om 之后呢，无论一个人是念做什么都好，之后呢八戒话呢，俾咗恩赐啦，用三个方法俾佢恩赐。阿乌唵，以 Brahma 啦，佢创造一切啦，主 Brahma。以 Vishnu 咧，佢话系啊，以四位神咧，佢哋都系作呢个毁灭噶。阿乌嘛，三个字音啊，就代表咧系。Brahma、Vishnu 同埋 Shiva， 咁佢哋三個一齊嘅時候加埋咧，就成為 Om。換之咧，佢當時咧，佢係向 Brahma、Vishnu 同埋 Mahesh、Shiva 神咧，即係三者咧係禱告噶。呢個動物嘅身體咧係並冇呢個嘅係動物嘅身體係冇知覺噶，但係咧。但係當至尊主嘅係啊呢個能量以呢個嘅係微靈嘅形式進入呢個身體咧，個身體咧先至開始去運作。不然嘅時候咧，呢個身體係被視作係死嘅。呢個係世界咧係並非係有知覺，世界本身係冇知覺嘅。Purusha， 八卦文叫 Purusha。一个人物咧，佢主系叫 Pu 即系身体啊 ，Purusha。一个人物咧，佢进入咗一个身体咧，呢个有原因，所以叫卡伦呢个原因嚟噶。佢系咧被称为咧系下种嘅父亲，从佢咧一切咧系嚟到达住到呢个存在嘅，就好似呢个世界嘅人咧，佢哋啲逻辑学家咧，佢哋系达到一个咁样嘅系，佢哋想明白到咧，就系话咧，究竟有树先定系一个种子先咧咁样。有些人說的話，如果沒有種子怎麼可以有樹呢？有些他們這樣說，如果沒有樹又何來有種子啊？所以是很難去確立的。那個真正的原因呢，就是呢，獨立的主人通過他自己的意願呢，當佢咧係進入咗呢個世界之後咧，以呢個種子嘅形式咧，咁之後到時咧，一切咧先至嚟到達住呢個存在嘅。響。即係整個世界咧，係寄存喺邊一個嗰度咧？所有星球啊，一切嘅嘢，全部咧都寄存喺八戒灣嗰度。點樣咧？如何咧？一個咁大嘅世界，咁大嘅世界，無盡咁多個生物體，從此我哋可以假象到咧，八戒灣係幾咁嘅大嘅，響佢咧，一切都係住喺佢裏邊嘅。我哋可以想象到佢有幾咁大。就好像有一個是魚的化身 Masya， 有一次他原先的時候他住在一個很小的湖仔裏面，之後呢被放在一個大的湖裏面，仍然呢是不足夠被這個大魚這條 Masya 這條魚的化身所住的，他可以去增加他的形象擴大，他想要擴大到多少他都可以的，至尊主
因为在佢之内咧，所有生物体咧，全部咧都系以一个系种子嘅形式系存在，所有生物体，所有美灵。然之后响毁灭之后咧，佢又展示，佢又展示每一个人出嚟啦。嗰个种子咧，个美灵嘅系嘅系啊，美灵嘅种子咧，永远系永恒嘅，永远系唔会被毁灭噶，永远都系保持一个种子嘅形式。有时咧系以一个种子咧，有时咧以一个嘅或者以一个昨日咧，我哋听到咧一个譬喻啊 ，Kumala 嘅例子，佢做一个咧叫做咧系啊泥煲嘅例子 ，Kumala。当佢想做任何嘅泥煲嘅时候咧，咁有三个原因嘅，嗰个嘅系材料嘅因素，材料就系呢个泥啊。仲有个源头边个咧？个源头咧就系仲有咧，佢仲有一个用一个嘅啊轮啊，去做呢个咁样嘅系啊泥煲。但系在三者之中嚟讲，有个人啦，做泥煲个人啦，个工匠啦，嗰啲泥同埋嗰啲啊嗰个嘅同埋嗰个嘅轮啊，如果三者里边有一个缺乏嘅话咧。咁呢一個嘅咁樣嘅泥煲就唔會係存在嘅，所以換出咧個實相。但係真實，無論嗰個人做嗰個煲嗰個啦，同埋啲泥土啦，同埋個輪咧，三者嘅源頭咧，共同源頭就叫巴加灣。所以巴加灣至尊主咧就被叫做咧萬源之源，所有源頭嘅源頭。佢係邊個係萬源之源咧？一切啊，从佢系达至到存在嘅咧，佢系同呢个世界不同噶，亦都系咧，就好似 Krishna 佢提到咧，佢我既世界唔住喺我嗰度，我亦都唔住喺世界，但系同一个时候咧，同一个时候咧，我又住喺个世界，世界又住喺我呢度。博加梵个 Krishna 似乎咁样讲到咧，似乎系矛盾，但系真实嚟讲咧，并非矛盾啊。但是一切所有矛盾的全部在主里面来讲可以得到达到这个协调的，这个就是至尊主的这一种的巴格湾，它有一些这样的品质的，我们都是向它向它的莲花族是致敬顶拜的，所有矛盾都能够获得到这个协调的。本身他们做什么事呢？而当啊，当呢条鳄鱼啊，亦都系去咬住佢张只只脚嘅时候咧，咁当时咧，啲半神人咧，佢哋咧系亦都系去从四方八面咁去观看，佢哋谂住咧，如果你啊要任何嘅帮忙嘅话咧，咁我哋肯定会帮佢嘅。但系佢张只咧，佢并冇咧去问啲任何嘅半神人嘅帮忙。点解啊？因为咧，佢张只咧，佢先前前世啊嘅印记啊。佢知道咧，所個真相係呢啲半神人咧，係佢哋嘅資格咧，佢哋只不過係咧，至尊主咧俾個能力，俾部分能力俾佢哋以若干形式去運作。但係啲半神人咧，佢哋並冇能夠擁有所有嘅品質。但係巴加灣至尊主咧就擁有咧所有嘅能力，所以咧我可以係托俾佢係呢位至尊主嘅蓮花族啊。因為佢具備所有嘅品質啊，半神人只係得部分嘅品質。仲系由至尊主所俾嘅添。佢并冇叫任何人嘅名字喎，格张就佢只系提到个品质啫。我向各位咧，我同向一个人物嘅一个万缘之源嘅人物系祷告。我向呢位咁嘅人物嘅莲花族系致敬顶拜嘅，通过佢嘅假象咧能量啊。通过呢个人物嘅假象能量，呢个世界有时系展示。有时候咧，呢个世界咧系变得咧又睇唔到，未展示。换言之咧，有时候咧系显现，有时候就消失嘅呢个世界，物质世界。
佢係一個咁樣嘅人物咧，佢經常咧係就好似個殺樹，好似個正目擊者咁樣。呢位主佢唔做任何嘢，佢係一個目擊者嚟嘅，但係。佢係 Arupa Drishti， 梵文呢個 Arupa Drishti 啫，點解咧？換言之咧，佢個理性永遠係唔會被蒙蔽噶，佢個視域永遠唔會被蒙蔽啊！縱使啊，可以咁樣講，譬如咧，就算我哋完全清醒咧，但係仍然，就算我哋好清醒嘅時候咧，我哋嘅眼睛咧，成日都要眨眼嘅，但係至尊處咧。對於至尊處嚟講，佢唔需要眨眼噶。無論佢瞓覺或者佢做乜嘢都好咧，但係佢有能力咧，喺我眼睛裏邊有咁嘅能力咧，佢乜嘢都可以見到。佢坐喺任何地方，佢都可以咁樣嘅。佢可以見到每一個人嘅，佢唔需要眨眼嘅。Surya 太陽神啊，呢個世界人，佢甚至係太陽神嘅源頭，太陽令到整個世界照耀。但係呢位至尊主咧，係太陽神 Surya 嘅源頭嚟噶。佢係點樣做到嘅咧？佢點樣俾到能力俾太陽神咧？通過佢嘅假象能量 Maya。通過假象能量去展示呢個世界，有時候咧，有時候毀滅嘅時候咧 ，Pralaya 嘅時候咧，一切就消失啦。通過佢嘅假象能量啊，亦都係假象，唔係其他人嚟噶。假象咧係 Krishna 嘅，假象係屬於 Krishna 嘅，假象並非屬於任何人，假象係屬於 Krishna 嘅。假象有兩個容貌，形貌，一個咧叫做咧。假象咧，佢將啲係奉獻者咧吸引到去主嗰度，然之後將啲非奉獻者用佢哋離開主啊，呢個就假象嘅作用。佢哋將奉獻者帶到主，奉獻者帶到主嘅咧，嗰、那個咧就係、是、滿足咧，係幫助咧，幫助主嘅需要事講噶。所以咧，其中一個容貌咧，叫 remove 無希尼 remove 咧，令到啲人咧離遠離主啊。remove 無希尼，另一個叫 remove 無希尼係咩咧？就係話咧，佢咧令到咧係將啲奉獻者咧帶到去接近主嘅。呢個假象有兩個做法嘅。如果你唔奉獻咧，佢會令到你遠離主；如果你奉獻嘅話咧，佢讓你接近主啊。邊個係目擊者？殺樹咧？殺樹即係個目擊證人，佢係去觀察一切、知覺一切、目擊一切。展示咧，宇宙展示啊！巴加湾咧系一个咁样嘅证人啊，目击者。当一个人咧，一个人显现嘅时候，佢出世，佢见到一个人走嘅时候，佢都见到噶。至尊主，巴加湾坛第嗰个四个主要书籍里面，巴加湾咁样讲到啦，佢仲未有冇存在嘅时候，我已经存在噶啦。有存在嘅时候咧，创造嘅时候咧，我都有噶啦。当毁灭嘅时候咧。喺當時咧，我亦巴加灣咧，我亦都係存在嘅。創造為係毀滅嘅時候，佢都存在嘅。未有創造之前，我亦都存在嘅。佢咧係啊，蘇亞恩巴加曼，佢係自己嘅源頭嚟噶，未有人冇人係主嘅源頭嚟噶，主係自己嘅源頭。
所以主 Brahma 四面佛佢咁样祈祷，佢话边个 Ishwar？ Ishwar 至尊嘅控制者，边个至尊控制者 ？Paramat Ishwar 啦。可能有好多人咧，人物咧，佢哋被称为系控制者，但系至尊嘅控制者咧，咁所有控制者当中嘅至尊控制者咧，佢嘅名字叫 Krishna， 佢系 Paramat Ishwar 最至高无上嘅控制者。虽然有其他人物咧都系控制者，甚至乎好高嘅控制者，但系至高无上嗰一位嘅控制者咧，名字叫 Krishna。佢咧个全知永恒极乐嘅形象噶，实佢系永恒嘅，充满住知觉嘅。Ananda 即系话咧，嗰个人物咧，佢经常咧系喜乐无边嘅。Such Ananda Vigraha， 佢系万缘之源啊！而佢自己本身咧，至尊主就冇源头嘅，佢系冇源头嘅。嗰啲人如果佢哋从来唔同圣人联谊嘅话咧，佢哋唔能够明白到一啲咁深嘅命题啊，所以咧佢哋谂住咧，所以主 Brahma 咧喺《波伽我谈》第十篇第十四章咧，佢将自己咧系扮转到自己好似系处假象，佢唔能够系去认知到主，佢而至尊主只系一位普通嘅木偶童。咁然之后佢可以见到 Krishna 咧，落个左手咧，佢捧住一旁鱼一同饭同埋一啲嘅娱乐啊，左手佢攞住啲饭同埋娱乐喺度食。这个是违反这个伟大经典的教导的，如果是巴加番有没有可能，为什么他不能跟这个伟大经，他应该是跟随伟大的训示，用左手吃东西呢？如果一个人呢，他见到巴加番是这样的时候呢，他们认为呢巴加番是愚蠢，他们认为至尊主是愚蠢的，左手吃东西。 Brahma 呢，他受到这个，由于主的预言之下呢， Brahma 呢是受到迷惑的，他以为至尊主是普通人，他因为这样的缘故，他偷走了 Krishna 的木牛童和牛仔，然后他将所有的木牛童和牛仔就放在一个 Sumeru Parvata 在一个山洞里面，然后将山洞重新封住，用石头挡住他，遮住他。 Krishna 为了向 Brahma 展示，然后他后面他明白到那些木牛童又不在，牛仔又不在了。Krishna 去了哪里呢？ Krishna 去了呢，那所有的木牛童和木牛仔呢，又坐在饮物学那里岸边的树呢，在那里吃 Prasadam。 因为当时呢Brahma 他见到呢那些牛不在附近，对不起，因为 Krishna 见到呢，他说你们坐在那里吃东西，你们荣耀你们 Prasadam， 但是我将会呢去找一下究竟牛仔去了哪里。当他走了之后呢，去找牛仔的时候呢，他找不到牛仔，但是他回来的时候呢，他见到呢那些木牛童呢，连木牛童都不在了。 Brahma 呢，他首先偷了他的牛仔，然后连木牛童都偷了，第二就偷木牛童，第一先是偷牛仔。然后 Krishna 呢，他扮到自己感觉到很大的痛心啊，找不到牛仔和木牛童。但之后呢， Krishna 他自己展示了呢整批的同一个数量的是牛仔和木牛童。 Krishna 扩展他自己他们的是衣装呢，他们的衣服呢，他们的饰物全部是一模一样的。当他每一个人再次回到你，他回到自己原先的地方那里，整整一年呢， Krishna 呢上演这一段的逍遥时光，没人可以明白到的，连啲牛母牛都唔能够明白到，呢啲牛仔唔系佢哋牛仔嚟，系 Krishna 嚟噶。就算年长啲牧牛姑娘咧，都唔能够明白到咧，呢啲唔系我哋嘅仔嚟噶，呢啲系呢啲牧牛童咧，系 Krishna 嘅扩展出嚟噶。佢哋对佢哋自己嘅旧时嘅仔嘅爱咧，而家甚至乎去增加得更甚噶，因为呢啲系 Krishna 嚟嘅。先前嘅时候咧，旧时佢哋会去
爱 Krishna 多啲，系多多过爱自己嘅仔。但系而家咧，而家佢哋爱佢哋去爱自己嘅仔啊，同咁就开始咁样谂咧。可能我哋系堕进而家嘅假象里面，点解咧？点解咧？我哋对 Krishna 同埋对自己嘅仔嘅爱咧，系一模一样咧。梗系啦，因为呢啲牛整整一年咧，呢件事情一路咁样发生，但系冇人能够明白到任何嘢噶。因为呢啲嘅牛仔同埋牧牛童咧，全部系 Krishna 嘅扩展嚟噶。直至到主对一个人系恩慈开恩咧，佢系冇可能咧，人一个人能够明白到咧，主系想紧边一种嘅逍遥时光噶。点解系 Krishna 想紧如此嘅逍遥时光咧？因为咧，因为啲系年长嘅牧牛姑娘，佢哋旧时都有咁嘅欲望，佢哋话咧，哦 ，Krishna 系 Yashoda 嘅仔。Yashoda 可以对最 Krishna 做任何嘢，但系我哋咧就冇咁样嘅系啊特权啊。如果 Krishna 可以做我哋嘅仔嘅话咧，如果 Krishna 做我哋嘅仔嘅话咧，我哋就会咧嚟到可以为 Krishna 咧做更多嘅嘢，甚至乎我哋会俾啲牛油俾佢食啊。因为喺南达大军嘅郊区里边咧，有900,000嘅牛，咁多牛奶，咁多嘅系乳酪，佢哋永远唔会我哋去食我啲牛油乳酪。啲母牛亦都同樣有咁嘅心願，佢哋舊時咁樣諗：啊，如果 Krishna 咧做我哋嘅牛仔咁就好啦。咁我哋會點做咧？我哋作為母牛咧，我就會喂佢飲啲牛奶。佢想飲幾多都可以飲俾佢飲噶。對於啲係啊牛仔嚟講咧，好自然嘅牛仔咧。如果佢哋係有一隻牛仔嘅話咧，有一隻牛仔佢接佢哋咧，就係嚟到係去。你都係去咧，去照顧嗰只牛仔。但係如果第二隻牛仔出世嘅話咧，佢就會照顧新嗰只啦。但係而家 Krishna 佢自己成為啲牛仔咧，縱使咧，啊，但係呢只係啊母牛咧係愛大嗰只多過愛細嗰只。呢啲全部開始話就係發生啊！母牛佢愛原先 Brahma 咧，佢開始咧，佢當佢見到呢啲所有嘅母牛童同埋啲母牛仔。原封不动喺度嘅时候咧，佢以为 Krishna 咧系从嗰度洞穴嗰度攞翻出嚟，咁佢开始咧走去个洞里面去睇，因为佢有四个头啊，所以 Brahma 咧佢两边都望，一边系见到哦，所有啲母牛童同埋牛仔仍然瞓喺个洞里边，但系另一面咧佢又望到咧，佢又见到 Krishna 同佢所有啲母牛童咧，亦都系咧同啲母牛童一齐，咁当时咧。Brahma 咧，佢當時咧就好有混淆啦，佢唔能夠係去達至到結論，發生咩事咧？係搞邊科咧？咁當時咧 ，Krishna 佢展示佢富裕啦，所有啲牧牛童啊，所有牧牛仔啲牛仔咧，全部展示佢自己咧，展示出嚟佢形象咧，佢哋全部都有四臂形象噶，全部咧，佢哋全部都似乎佢哋全部都系主那拉人嚟噶，然之后 Brahma 能够明白到咧，哦，呢位系我主嚟噶，因为 Brahma 认识系那拉人，但系唔认识 Krishna。先前咧，佢以为咧 Krishna 唔系神，而家佢就话咧，哦，呢个人物咧，佢就系马，甚至系那拉人嘅源头啊。主 Brahma 讲，那拉人系我爸爸，系我源头，但系咧。但係呢位嘅 Krishna， 佢甚至係那拉人嘅源頭啊！先前佢以為 Krishna 即係普通牧牛童，但係而家佢話咧啊，而縱使佢係南達大軍嘅兒子，但係咧呢位嘅 Krishna 佢係萬緣之源嚟噶。先前嘅時候咧啊，佢諗住我係那拉人嘅仔，而家佢係牧牛童，但係而家咧主巴馬咧佢能夠明白到咧。佢就系马，佢甚至乎系那拉人嘅源头啊 ，Krishna。多一个人得住到主嘅恩赐嘅时咧，只有告示咧，佢先至能够咧，佢就能够明白到咧啊，边嘢先系真相、真实嘅存在。书里边 Davindas Thakur 咧喺《Chaitanya Bhagavata》嗰部经典里面咁样提到嘅，佢重复啊同一样嘢，一再一再咁重复啊。佢话咧乜嘢咧 ？Chaitanya Jan 咧，边个人能够认知到主？除非主佢系对呢个人开恩啊。令到一個人知道佢係邊個嘅話咧，冇人能夠明白得到嘅主嘅，除非至尊主有開恩俾呢個恩賜。呢度格張在佢咁樣講到同一樣嘢嘅，邊個係根源啊？佢
根源呢？我哋唔能够系用我哋眼睛睇到任何人，除非就 Krishna 咧，俾我哋嘅能力去睇嘢。不然嘅时候，我哋有啲睇唔到嘢噶。我哋甚至乎可能我哋有耳朵咧，但系我哋如果我哋咧系听唔到嘢噶，除非 Krishna 俾我哋啲咁嘅能力啊，去听到嘢。如果系一个好大嘅声音，我哋都听唔到噶。如果有啲人讲啊，讲得好柔软咧，我哋就听唔到喎。讲得好细声，我哋听唔到。所以咧，我哋有好多嘅限制喺度嘅，主本嘅限制。如果眼睛我哋可以睇，但如果太多嘅光都对我睇唔到啊。喺中午嘅时候，我哋见唔到太阳。如果有时太阳太过光，我睇唔到太阳嘅。睇嘢如此啦，更加唔好讲太阳啦。太阳咧，太阳有佢嘅系马车噶，有佢形象太阳神啦。有冇人见过太阳神呢？有佢个马匹，有佢个马车噶。但系根据经典咧，我哋知道咧，太阳神咧有佢个形象，有佢个马车，有佢个马，但系见唔到太阳神嗰啲马车啊马。就算我哋有眼睛都好啦，我见唔到噶。所以咧，万缘之源咧就叫 Krishna 啦。有一个嘅术语叫做咧 Vipraka， 系一个数学嘅计算嘅方法嚟噶。432,000嘅个太阳嘅年啊，咁呢个就系之后就系特帕，然之后 Trita 1,2,3,4 倍咁样倍增上去啊。卡利啦，特帕萨耶，然之后特塔年代，再乘以十咧。咁呢叫一個 yuga， 一個叫年代啊！呢啲咁樣嘅係七十一個呢個 yuga 咧過咗之後咧，就有十四個萬粒，就喺個 brahma 裏邊一日裏邊有十四個 brahma 嘅一夜亦都係如此嘅。咁多年代如此嘅就100年過咗之後咧，呢個就係 brahma 嘅壽命啊！100個 brahma 嘅年喎。Dvipakalaka， 呢个 Brahma 嘅一生咧就叫 Dvipakalaka。所有嘅星球咧，同埋嗰啲系去照顾星球嘅人士咧，响最尾嘅时候咧。这个大毁灭的时候全部都毁灭了，当时呢很大的黑暗在那里的。现在就将他这样讲到 Hey Vibhu， 换言之一个人呢 他是非常之庞大的。先前的黑暗之前呢，黑暗之前你存在，有黑暗之后亦都存在，所以咧我托表你嘅莲花族啊，至尊主，至尊主咧经常都系存在嘅。通过咧系时间嘅影响，半神人咧嗰啲系去掌管呢个嘅系创造嘅人物咧，啲半神人咧佢哋可能会被毁灭，但系咧。至尊者至高无上咧，永远都系喺度噶。半神人都会被毁灭啦。佢掌管宇宙嘅事务，佢哋掌管宇宙事务。喺呢个大毁灭嘅时候咧 ，Pralay， 巴格湾至尊主咧，佢系存在于冇人可以察知到佢嘅。喺《乌语书》里边又咁样讲到啦。阿弥陀佛，
अब इसका मतलब क्या ना अज्ञान का उचित सूर्य जैसे स्वप्रकाश भगवान है स्वयं प्रकाश स्वप्रकाश है वाला कोई जी वो जीव में है一個人問啊，佢係自我照明啊，佢可能咧係外在咧係被周圍都係黑暗啦，但係黑暗咧，我歸依咧係自己咧係俾佢嘅蓮花足啊，佢係在黑暗之上之外嘅。除咗咧係托庇於佢嘅蓮花足之外咧，再冇其他方法咧可以得到獲取到解脱嘅。在这个世界我们知道太阳是自我照耀的 Swapakash 在这个时候我们见不到太阳我们在全世界所有的电力集中但你见不到太阳的但当太阳它自己是去太阳升起的话你就能够见到它现在夜晚你拿着所有光管都照它太阳会按照自己的意愿去升起的如果你三日到房门咧见到太阳，你要出嚟走出去咧，你先可以见到阳光噶。沙特一个收集者咧，佢可以跨越呢个死亡啊？点样咧？通过去托庇于咧一个咁样嘅人物嘅莲花足，呢位至尊主嘅莲花足，呢个就唯一嘅方法去归依自己。是歸依俾人神格人格守神的蓮花足，然之後攞住到呢個嘅係救贖嘅，得到拯救。अपना भेष को बदल कर जो लोग प्रे करता है तब उसने भेष अलग कर दी उसे उसमें就好似咧响玩游戏嘅时候，一个人话剧嘅时候，一个人可能着上唔同嘅衣服啊。有时候啲人咧，佢哋系做戏做得咁着衫着上上，每个人咧都系太过咧，俾佢咧系呃到啊。当舒瓦斯潘迪咧有一次咧，佢扮演一个角色啊，喺舒切特麦伯波嘅集会里边咧，咁当时咧沙川马头咧，佢唔能够认知到咧呢个嘅舒瓦斯潘迪系何许人嚟噶，佢认唔到佢啊沙川马头咧，咁所以咧喺个嘅话剧嘅时候咧，变得咧系好难咧系去认出咧边个打边个噶，有个人物佢叫 Vidasaga 啦。向加爾各答嘅，咁 Gilles 咧有另一個人物，另一個人物叫 Gilles Ghosh， 佢請 Bakhtaku 咧嚟到去睇呢個咁嘅話劇，但係 Bakhtaku 咧就並冇去接受佢個係建議，佢邀請，佢邀請，點解咧？因為 Bakhtaku 嘅佢話咧，我冇時間咧嚟到去浪費我時間，但係咧 Gilles Ghosh 咧。佢咧就佢接受咗嗰個邀請，另一個接受咗 Vidasaga 接受 Gilles 嘅邀請。仲使 Vidasaga 雖然佢係一個咁重要嘅人物，好出名嘅人物，咁當時咧佢變得係咁受到呢場戲嗰場戲嘅影響，佢好投入啊！佢咧係完全貫注喺嗰場嘅戲裏邊啊！佢攞起對鞋咧。掟上個台上面，掟去嗰個人。有個人咧，做嘢嘅時候咧，俾對方折磨對方咧。基里高佢好自豪啦，佢話咧：我哋啲演員做得咁出色啊，出色到咧令到另一個大人物咧都攞對鞋咧係掟上嗰個嘅係。佢知道係做緊戲，但係咧佢仍太過集中於呢場戲啦。佢咁入戲，咁投入到啊！咁所以咧，佢哋就攞住嗰對鞋咧，就傷起佢啊，俾佢個金，俾佢個金牌，放喺佢哋自己戲院嘅門口咧，上面咧寫住咧，
呢個咧係一個大人物 Vidya Sagar 咧嘅一個禮物。我哋啲演員做得係咁出色、咁投入，能夠令到呢個大人物咧，佢都咧係完全咧係即係投分落，即係叫做咧係被迷惑嘅。預住嘅時候，同日物質世界，如果呢啲事情會發生嘅話咧，我哋可以想一下，繼續再佢講到咧。如果好似我一個咁嘅人，我有大象嘅身體咧，我有冇可能去認知到主咧？主佢可以好多唔同嘅形象係出現嘅喎，我係完全係愚昧嘅。इसीलिए पहले गर्मियों के लिए और ये मुझे रोशन नाम किसी को दिया है। 所以我想要咧系嚟到系向呢位主系祈祷。我系好难去认识到呢位主噶，我托庇于佢嘅莲花中。咩意思呢？换言之咧，佢讲到咧，就系话咧，佢一个咁嘅人物啊，就连半神人咧都唔能够系认出佢噶，甚至乎连啲圣人都唔能够认识佢噶。如果圣人同半神人都唔认识佢，更加唔好讲到我去咧。我是这个人，我是完全的愚昧，我是文盲，我有着一个动物的身体，还有甚至乎我现在很痛苦，我是完全的无助，这么多的条件之下，我怎么可能认知到这位主呢？当一个人咧，佢哋做戏嘅时候咧，佢展示嗰啲活动啊，佢个动机两个方法啦，点样咧？如何咧？通常佢外在嘅印象咧，譬如佢如佢手指啊，移动嘅面孔啊，咩都唔讲啊。佢哋唔讲，佢哋谂啦，佢咩都唔讲，佢哋只系做戏。用佢啲表情啊！有另一個人咧，佢一講喺背後去講嘢啦，好似咪啲咩默劇咁樣之類啊，好似啊之類嘅嘢。事實上，佢先頭都係講翻先頭嗰個場戲啊，嗰啲嘅例子，都係同一個重點嘅。佢講到咧。Ramananda 個年代咧，佢亦都係教咧 ，Ramananda 咧會教啲 David Das 啲好後生嘅靚女啊，佢點去跳舞噶？喺主則吉納面前係跳舞噶。當佢哋會係嚟到係練做一啲吉他嘅 Vida 師姐，過咗段時間之後咧，被禁止噶。但係咧 ，Arisha 嗰個係跳舞裏邊嚟講咧，呢樣嘢仍然係繼續落去噶。佢哋係。將十個化身啊，呢啲好似一個話劇咁樣咧，係向拉吉納比，但係佢乜都唔講嘅。佢哋做跳舞嘅時候，我有一次又見過一次咁樣嘅，係阿跳樹林冷告雙面都喺度噶，北鐵維不普啲馬喺度算啦。所以我哋一齊去睇呢一場嘅 audition 嘅跳舞，佢哋做呢個十個化身啊，對我哋好難。佢哋係做啲咩嘢？佢哋通過啲跳舞等等係做啲咩嘢噶？但係咧。当佢哋令到我哋明白一啲嘢嘅时候咧，咁我哋咧之后咧，我哋再睇嘅时候咧，我哋就能够咧明白到当中嗰个巧妙嘅十个化身。苏联啲奉献者曾经做过，我哋都记得通过跳舞咁系嚟到去做戏，做啲戏出嚟。响 Bhaktish Kumar Santa Ma 嘅庙里边咧，个 mark 里边咧，大概系过咗五十年之后咧，五十年纪念，佢又举办一个节日，好大嘅节日。佢想我去带咧呢个咁样嘅系。普利嘅國王咧，我安排咗普利嘅國王咧，我同埋國王咧喺到佢嗰個嘅 Kashiwali 嗰個地方嗰度，接近加爾各答嗰個廟嗰度個密嗰度。咁佢哋都係講到咧，而家講到咧，當時咧，佢哋坐咩火車啊？咁去到，我唔會去翻譯呢一部分。佢坐咩火車啊？咁去到加爾各答嗰個廟嗰度咁樣。呢個翻譯都好有成就。
冇翻譯啊！咁我哋安排咗咧一個嘅隊伍咧，將 Orisha 嘅舞蹈響嗰個嘅係啊 program 嗰處響台上面咧，好大嘅舞台嘅，好似嗰個舞台好似我哋坐成個，好似我哋呢個成個堂咁大嘅，嗰個舞只係個舞台啫喎。整个壳咁大嘅，好似我呢个壳咁大。佢只系再次提到咧，嗰场嘅啊，即系舞蹈。而佢讲翻咧，如果系好难去认知到个演员啊，究竟佢系喺真实生活咧，或者系做戏咧，同样咧，佢真就都讲到咧，我点能够去认知到咧，主系边个咧？同埋喺呢個黑暗背後嘅人物係邊個咧？我點能夠認知咧？邊個打邊個咧？更加唔好講我，連啲半神人咧，佢都唔認識到佢嘅。所以點解咧？八戒有其中一個名字咧，叫做咧 Do Gay 啊，即係咧好難俾人去認知到嘅。呢個係其中表演主另一個名字嚟嘅。冇人能够明白到佢噶，除非咧，这尊主咧，佢让自己咧，俾我哋去知道佢系边个。无论系思辨家啦、半神人啦、啊圣人都好啦，冇人能够明白到佢。我点能够能入到佢咧？我只系一头动物。Uttam Sadhu， 邊個係 Sadhu， 邊個係聖人呢？佢個人嘅心意同埋個思想咧，經常咧係喺主嘅蓮花竹嗰度嘅，處於主嘅蓮花竹嗰度嘅。呢個就係聖人，就係沙杜啦。一個咁嘅人物叫做沙杜沙督啊，聖人或者係沙杜沙督。一個人咧，佢真係嘅聖人嘅話咧。一個人係。他放棄各種的世俗的聯誼，他放棄所有世俗的聯誼，放棄是 those sangha， 即是對 bhakti 不利的聯誼，他放棄對 bhakti 不利的聯誼。有一個師節，他裡面提到的，講到的，一個人應該是放棄那些不好的聯誼。如果一個人咧，如果佢咧係對眾生有同等嘅視域啊，咩叫心乜打是同等視域咧？平等看待咧，咩意思咧？当一个人佢能够去知道咧，喺每一个嘅生物体里边咧，我嘅主咧都系存在喺嗰度噶。咁佢就叫真正嘅圣人啦。所以点解咧？佢系完全全全咁顶拜咧，甚至乎咧，喺《博家梵歌》缺上讲到咧，佢系会顶拜咧，甚至乎喺只狗啊，吃狗者啊。同一頭鹿仔啊！佢哋都係頂拜，俾佢每一個人去頂拜嘅。我哋雖然我哋係頂拜啊，俾啊，譬如咧，我哋係俾一個形象。
系有石啊造成嘅嘅像，或者我哋向住响里边嗰个主系顶拜咧，我哋顶拜边个咧？圣人咧有三种嘅系啊，圣人嘅初阶、中阶同埋高阶，边个系初阶咧？一个人呢，他住八九湾神像的崇拜做得很美妙的，但是呢，但是对于奉献者来说呢，如果崇拜本神人啊和八九湾的话呢，他甚至乎连初阶都不如的，他要放弃所有本神的崇拜，只是崇拜八九湾 Krishna 的时候，而同一时候呢，而同一时候他又不去奉拜奉献者，哪个是中阶呢？中阶就是说呢，他对主有爱的，跟你奉献者呢是有友谊的，跟他交朋友，那些愚昧的呢，他对他们很恩慈的，而那些是跟主是反对的主的，他就会忽略他们。如果近日有时候上述这四个品质的话呢，他被叫中阶的奉中阶的圣人，而哪个是顶班的圣人呢？他见到呢，至尊主巴加湾呢，在所有生物体里面，他能够呢是去觉悟到这一样东西的。他见到呢，众生在巴加湾里面，而亦都见到呢，众生在巴加湾里面，巴加湾亦都在众生里面的。所以呢，这一种的人物呢，无论啊，他有个眼睛，他见到什么都好，他见到生与 有生命没有生命的，行着走着的，那些住在一个地方，无论 他见到什么都好，他都见到他的主的，有生气没有生气的，那他们被叫顶班的了，圣人杀到讲，我们旧时去行这个华藏朝圣的时候呢，我们是去到这个，去到马杜拉的那个是啊，咁當時咧，啲行嗰度，當時有啲好多牛啊，都會行噶。上路咧，好多牛糞噶，同埋甚至有啲人啲糞便喺度噶。咁當時咧，我哋感覺到咧，奉獻者佢講到咧 ，Poligo 上面咁樣講到，佢話咧，佢喺嗰度都會完全全身頂拜噶。我感覺到，我點算好咧？他们在那里顶拜，我顶拜不到，这么污糟的，又有人粪又有，牛粪又有，之后呢，因为呢是他们这么高级的人，他们都顶拜，那我怎么算好呢？我逼我自己，起码呢，掩着鼻，不知怎么地这样去顶拜的，为什么呢？因为当时呢，我并没有觉悟，我并没有他们那种觉悟的，对他们来说，他们刚刚相反，他们不会见到这些。